Bible Story。有一日，耶穌嚟到迦百農，喺一間屋度教導眾人。屋入面擠滿咗人，甚至連法利賽人同文士都嚟聽佢講道，逼到門口都入唔到。有個癱子瞓喺褥子上，佢嘅4個朋友抬住佢嚟見耶穌，希望得到醫治。佢哋嚟到屋門口，但係因為人太多而入唔到去。4個朋友唔肯放棄，佢哋想盡辦法要俾癱子見到耶穌。朋友們決定爬上屋頂，佢哋將癱子抬上去，準備從上面落去見耶穌。佢哋喺屋頂上拆開一個窿，俾癱子可以落去。4個朋友充滿信心咁做呢件事。朋友們將癱子從窿口掉落耶穌面前。耶穌見到佢哋嘅信心，就對癱子講：孩子，你嘅罪赦免咗啦。一啲法利賽人同文士心入面諗：呢個人點解講僭妄嘅說話？除咗神以外，邊個可以赦罪呢？佢哋開始質疑耶穌。耶穌知佢哋嘅心思，就講：點解心入面懷住惡念呢？或者講你嘅罪赦咗，或者講你起身行路，邊個容易啲呢？但係為咗俾你哋知人子喺地上有赦罪嘅權柄，耶穌對癱子講：起身，拎住你嘅褥子返屋企啦。癱子即刻起身，當眾拎住褥子返屋企。眾人見到都好驚奇，就歸榮耀俾神講：我哋從來冇見過咁樣嘅事。Thanks for watching.